而家土瓜灣有好多嘅唐樓都俾政府收購改建，但係如果大家去到明倫街，都會見到有好多好舊嘅8層樓高嘅唐樓。故事就發生喺呢一帶，去到嗰度總係覺得霉霉舊舊咁。返去60年代，呢啲唐樓起咗都唔係好耐，但係個情況都唔好得多。喺凌晨3、4點，後巷傳出咗一啲嘅動靜。喺昏暗嘅油燈之下，見到賣粥嘅小販喺度煲粥，預備6點鐘啲人開始返工去買粥食。而煲粥要好長嘅時間，所以佢哋凌晨3、4點已經開始要煲㗎喇。一碗豬骨粥啦，未賣啊！你6點先嚟啦。咁早嚟買粥都有嘅。檔主個心咁樣諗，呢個人聽到冇粥賣，擰轉身就走啦。檔主望住佢嘅背影，覺得好朦。對於佢嘅背影，睇到啲又睇唔到啲，好似隔住層霧咁。檔主冇理佢，繼續做嘢，踎低身透爐煲粥。隔咗陣，當佢起返身嗰時，見到佢仲喺檔口前面背向住佢。呢次佢嘅背影唔朦啦，而係好實在㗎。我都話6點先有粥賣啦，你企喺度等都冇用㗎。檔主見佢冇反應，依然企喺度唔喐，好唔高興啦。乜你？呢一秒佢仲喺眼前，下一秒已經喺後巷嘅出口。淨係見佢個身由膊頭以下慢慢咁透明、透明、透明，直至見唔到佢對腳。佢直線咁向前飄，直至消失喺檔主嘅視野。72行鬼故第1集，買粥老鬼播放完畢，請訂閱收聽下一集廣播。